唉，咁快又開學，希望課室唔好咁多人啦。等我睇下先，點算？好多人啊！佢哋會唔會覺得我好奇怪㗎？死啦！我個心跳跳得好快添，手都出埋汗。算啦，今日都係走堂啦。每次見到咁多人，我都係好驚啊。自己一個睇書真係好㗎啦，可以慢慢專心睇完呢本書佢。死啦！佢點解係都要坐我隔離嘅？佢係咪喺度望緊我睇緊咩書啊？佢會唔會覺得我睇呢啲書好奇怪啊？點算啊？越嚟越緊張添。佢坐喺我隔離，我好難專心㗎喎。我硬係覺得佢好似喺度望緊我咁嘅，好唔自在啊！睇嚟今日都係冇辦法睇完呢本書佢㗎啦。我都係走先啦，等我去個冇人嘅地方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大家就分下 group 先啦，4至5人一 group 嘅。咁咧就下個禮拜5之前咧，交咗你哋嘅小組名單俾我啦。喂，4至5個人一組啊，我哋要唔要一組啊？好啊！唉，我諗佢哋應該都唔會想同我一組㗎啦。咦，同學，你自己一個人喺度喎，有冇分好組啊？咩啊？唔知大家喺人多嘅地方又會唔會覺得焦慮同恐懼呢？等我哋一齊嚟講下社交恐懼症有啲咩症狀啦。當事人可能會覺得嘔心、面紅、打冷震同埋出汗，佢哋咧會好驚自己畀人評論啦，同埋注視，甚至乎佢哋會好驚自己出醜同成日覺得好尷尬，於是乎佢哋就會主動逃避社交，嚴重落嚟會影響到日常生活同埋工作。一齊嚟睇下香港嘅數據啦。喺過去1年入邊，患有社交恐懼症嘅人佔大約28.7%，即係話每4個香港人入邊就有1個人曾經受到社交恐懼嘅困擾，而當中少過6% 嘅人會向內尋求幫助，而年輕人得到社交恐懼嘅風險會比較高。唔知大家又知唔知內向同埋社交恐懼症究竟有啲咩分別呢？對於內向嘅人而言，獨處等於享受，佢哋鍾意獨處，但有需要嘅時候，佢哋都可以去社交。相反，對於社交恐懼症嘅人而言，獨處等於逃避，佢哋好想社交，但佢哋會因為好驚、焦慮、緊張而做唔到。咁究竟我哋要點樣改善社交恐懼呢？首先，我哋可以學習一啲放鬆技巧，例如深呼吸同埋冥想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仲可以挑戰一下自己嘅負面思維。我哋可以寫日記去記錄情緒，用更加客觀平衡嘅角度去看待我哋嘅社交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仲可以建立支持系統同健康生活，去向一啲我哋值得信任、理解到我哋嘅朋友、家人傾訴，同埋建立一個良好嘅生活習慣，例如健康飲食同做運動，呢一啲都可以改善到我哋社交焦慮嘅情況。另外，我哋都可以進行一啲循序漸進嘅暴露練習，由最唔令自己焦慮嘅社交情景開始，逐步挑戰自己。例如，先由同店員講唔該開始，再慢慢去參加一啲小型嘅聚會。最後有幾句説話想同大家講，每一次嘅嘗試都係勇氣嘅表現，你比你想象中更加勇敢。只要你願意踏出第一步，其實大部分人都唔會好似你咁在意你嘅小失誤，所以克服社交恐懼，做更好嘅自己啦。Hello 同學，我組仲有一個啊，不如你入我哋嘅組啊？哦，好啊。其實社交都唔係咁得人驚啫。